早晨，大家好，欢迎大家嚟到360财经台，我系黄俊宇。逢星期一至五早上9:05，醒神前瞻同大家分析当日嘅投资策略嘅。今日喺电话旁边咧就有国龙证券投资经理方泽桥先生 Kelvin 同大家分析今日市况嘅。早晨 ，Kelvin。早晨，最位早晨，大家好。早晨 ，Kelvin， 个市点睇啊？好似冇乜方向喎。其实呢几日啦，你见到都系反反复复啦。咁寻日就升咗就319点啦，成交到成1000亿噶。咁去到30129点啊。你其实见到咧，就系前日咧就系叫做高开低收咯，咁形态比较差噶。咁但系见到寻日咧，即刻有个明显嘅反弹，就低开就高收啦，反而就升咗成319点咁，吸动力系够噶。咁但系而家个股市咧，我就比较即系其实比较交弱啦。咁我觉得仍然系会维持喺29,800点啦，至30,400点呢啲水位噶。要睇埋其实今日咧10点钟咧，内地有经济数据咧 GDP 嘅第一季啦，咁预计咧都会系6.2至6.3呢啲水平噶啦。咁所以其实咧，内银嗰边咧，其实咧寻日已经率先咁爆发咗上去啦。你见到其实3988啦，咁已经升咗2.6% 啦，93啦，建行啦，咁升咗成差唔多成4%噶啦，1398工行啦都升起3%啦。咁主要都系炒作有一啲放水啊，或者啲救市措施啦。咁其实呢一阵咧，其实如果有啲新一輪的經濟措施，其實昨天就已經有個炒作在這裡。其實如果之後再上的話都是會比較困難的，因為其實昨天那個內地那邊其實已經率先這樣有個炒作的情況，所以我就覺得今日再爆上去的機會咧就比較微嘅，咁所以都係維持喺29,800点先，30,400点呢啲水位啦。如果流貨嘅話，我就覺得會喺29,500点呢啲水位之下咧，流貨咧就比較安全少少，因為始終而家暫時咧都喺個高位度啦，仲係收喺個10天線以上嘅，咁所以我覺得落翻少少落樓底嘅機嗰、那個直博率咧就比較高少少嘅，咁投資者咧就要留意呢一點啦。29,500点，咁如果有货的话，咁而家系个策略系点做好啲咧？其实有货嘅话，都系而家咧，暂时嚟讲都系喺嗰个10天移动平均线之上啦。咁所以个股市嚟讲咧，其实咧都比较叫做平稳啦，叫做安全嘅，就唔需要急于即系去抛售啦。所以我就觉得而家有货咧就可以持有先啦。咁等待睇下会唔会有啲新嘅机会，又或者复活节之后啊，有啲新嘅消息出现，咁以后再作出一个决定嘅。咁暂时嚟讲，我都系觉得比较持有少少啦。咁如果你内银股嘅话咧，其实见到寻日咧都有炒作嘅，咁但系今日都可能有少少嘅炒作。其实我都系觉得比较短线咯，一个升势，唔会比较一个中长线咧。其实内银股咧都系比较弱少少噶啦。咁所以我就觉得内银股咧，如果今日追咧，个直播率就比较低少少噶。咁同埋见到寻日教育股啦，教股其实都有一个炒作嘅空间喺度噶。见到成日因为啲有国策嘅消息啦，咁导致有啲部分嘅一啲教育股咧炒作咗上去，嚟枫叶教育啊，1317啦，咁升咗成9%；瑞建教育啦，6068咧，如果升咗成12%噶啦。咁其实我都系觉得咧，教育股暂时嚟讲咧，呢一类型嘅炒作咧都系比较短线嘅。咁我就觉得直播率仍然都唔系好高啦。咁呢两个板块咧，我都唔会暂时都唔会考虑住噶。OK， 教育股咁啊 ，Kelvin， 咁如果系，其实你唔暂时唔睇好，其实系咪应该咁讲句？如果有货嘅朋友，应该睇位减持咧？咁其实如果教育股就系揸住啲货嘅话，我觉得系高位减持咧，亦都系一个合适嘅机会。始终咧，佢哋暂时咧，呢一转嚟讲咧，炒作即系其实都有少少落后啦。咁但系炒作个情况咧，亦都唔系持续啦。始终都系一次，成日都有啲国策出现，咁但系见到咧国策出现。然之後咧，其實都有個回落嘅跡象嘅，咁所以高位減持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決定嚟嘅。咁所以如果揸持貨嘅話咧，我就覺得係高位減持咧，跟住再落翻啲咧，再買翻咧，其實呢一個決定咧就比較合適少少啦。咁如果有啲咩板塊其實可以睇睇咧，咁尋日你見到我我都有介紹一啲機械嘅設備股啦，1157啦，其實尋日亦都有寫一個幾唔錯嘅升勢嘅，咁有個3%都差唔多。咁其實今日咧，其實亦都可以跟進一下啦，咁睇下會唔會回落翻少少咧，而作出一個可以買入啦，有個價。咁同埋咧，內房股其實亦都係一個幾唔錯嘅一個板塊嚟嘅。咁見到近期咧，因為有啲消息咧話個銷售金額咧有啲回落，咁導致今日咧雖然個股市升，咁但係內房股嗰方面咧都有個下跌嘅情況嘅。咁睇下今日咧個股市會唔會？
會有啲乜嘢大嘅波動啦。咁其實如果有啲大嘅波動咧，其實內房股咧都可以睺一睺嘅。咁嚟只融創中國咧，1918咧，而家43.2啦。其實我就建議，如果40蚊邊咧買咧，其實都比較合適嘅。咁呢只始終係一個大型嘅內房股啦，咁做一啲一二線嗰邊嘅房地產啦，咁同埋市盈率咧都唔係太高嘅啫。咁即係預測個市盈率唔係太高嘅啫。咁所以呢一隻咧，其實係內房股裏邊嘅。融创中国1918，咁呢个你会系咩价位会觉得系会好啲咧？其实都系40蚊边度吸纳啦，呢一只其实可以分段吸纳嘅呢一只，咁所以我就觉得呢一只咧个质素咧同埋个 size 咧亦都比较优质嘅，咁所以呢一只股份咧我就系内房股嘅首选嚟嘅。主要都系譬如话中线持有啊，还是都系短炒为主啊？其实呢一只咧，我觉得融创嚟讲咧就可以中段持有，始终佢嗰个抗跌力咧就比较高啲啊，同埋息率亦都有一定嘅程度嘅息率啦。咁所以呢一只咧喺内房股个方面咧，其实比较优质嘅嗰个质素。咁同埋今年咧系炒个内房嗰边嘅复苏啦。咁其实可以40蚊边咧就逐步吸纳啦，咁睇下会唔会回落翻30零蚊，其实都可以即系分段去吸纳啦。咁其实呢一个部署咧就比较安全少少嘅。咁另一只我想同大家介绍嘅咧，咁可以试下中国同福啦，1763啦。咁主要咧佢从事一啲内地嘅诊断同埋治疗用放射性嘅医疗嘅药品啦。咁其实呢一种嘅即係依一種藥品咧，就比較專業嘅，咁唔係每一間廠都可以做到啦。因為始終做一啲輻射性產品咧，佢哋安全性咧都比較高啲嘅。咁所以佢哋呢一啲類型嘅股份咧，亦都比較獨特嘅。咁同埋佢嗰個每一劑嘅藥咧，其實都比較昂貴啊。咁所以有一定程度嘅一定嘅需求喺呢度啦。咁同埋佢至12月底咧，其實佢嘅全年純利咧就有3.2億人民幣啦，按年升咗成19%嘅。咁每年盈利咧都有成1.16港元啦，咁派息亦都有成1.2毫嘅，咁所以其實佢哋嗰個派息啊、盈利啊，其實上年嚟講咧係全面增有雙位數字增長啦。咁至其實7月嚟講咧，咁其實呢一股價咧由今年一月咧14.4咧，咁升到差唔多而去到21蚊啦。咁其實呢一隻咧中線咧會睇25蚊以上噶，咁下跌18蚊咧就止蝕啦。咁其實同中國同福1763亦都係唔錯嘅選擇啦，都一徘徊喺21.0銀錢啦。咁其實可以喺21蚊以下吸納啦，呢一隻股份咧其實亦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噶。中國同福都係比較上係中短線啲，算唔算咧？咁講句，其實都可以中長線持有嘅呢只醫療股，因為佢亦都唔會受到一個當時嘅一個叫做集中採購嘅一個政策影響到啦，咁所以呢一隻股份咧，我就覺得可以中長線持有啦。始終佢哋呢一類型咧，就抗跌力比較高少少，但係咧呢一隻股份咧個成交量咧就都係偏少啦，暫時嚟講，因為唔係好多人留意到呢一隻股份嘅獨特性嘅，咁所以我就建議投資者可以呢一隻咧就可以小注吸納啦，咁睇下會唔會去到20蚊零銀錢呢啲位置咧吸納咧，其實呢一個咧就比較唔錯嘅一個選擇嚟。亦都可以中长线持有嘅。好啊，好啊。咁啊 ，Kelvin 有冇其他可以介绍到咧？冇啦，唔该你。好啊，咁啊 ，Kelvin 总结一下好唔好？唔该。今日嘅股市咧，我就觉得咧都会比较平稳少少嘅。咁但系要留意一下内地嗰边10点钟有个内地嘅 GDP 数据咧，第一季嗰时。咁如果你见到10点钟咧有个急跌嘅情况之下咧，我就觉得投资者嚟都小心啲啦，亦都有机会要。減持你自己手上嘅貨啦，因為有機會個數據咧係比較差少少，導致嗰個恆指咧就急跌嘅。咁所以10点钟嗰時咧就要小心少少啦。咁如果正常嚟講咧，其實嗰個 GDP 第一季咧都要維持喺6.2至6.3呢啲水位嘅。咁所以其實嗰個股市咧正常嚟講咧就會平穩少少啦，同埋假期前咧，其實嗰個股市嗰個波幅咧我都覺得有啲都會有限嘅。咁正常咧呢個禮拜甚至下個禮拜都係維持喺29800點至30400點呢啲水位啦。如果跌穿，我覺得29500點咧，其實可以增持一啲優質嘅股票，即係頭先我上述講嘅股票咯。咁所以大家投資者就要留意呢幾點咧，就進行部署嘅。唔該曬。好啊，唔該 Kelvin。咁頭先 Kelvin 提及個股票有冇持有相關嘅權益？未持有相關股份嘅。好，麻煩曬 Kelvin， 唔該你，好，拜拜。拜拜，好。